大家好啊 ，Merry Christmas！歡迎嚟到 Uncle David Furu 嘅外賣生活頻道。今日係聖誕節12月25號星期四嘅晏晝，就為大家帶嚟一個1小時45分鐘嘅外賣更。接到我哋第一張單啦，28個9號9由 Fine Print 去呢個英邦大廈，非常之近嘅一張單啊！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出發。咁適逢呢個普天同慶嘅日子啦，Food Panda 咧就出咗個 campaign，喺24至26號繁忙時間入面，只要送到18張嘅外賣單呢，就會派多600蚊嘅獎金。咁聽到話有獎金咯喎，好似我咁嘅外賣仔，梗係即刻夠衝啦！Excuse me? 500-600. Excuse me? Merry Christmas, have a good one，拜拜。咁好快咧就做完呢一張單啦，等我睇下有冇下一張單先。就梗係冇啦，今日聖誕節啊，大佬出晒去玩啦，仲鬼有人嗌外賣咩？你睇下1個鐘09個字，就得一張單，28個9號9，時薪得16個5號7，哇！真係聖誕快樂啊！咁唔使講，個聖誕 Quest 嘅600蚊獎金當然係凍過水啦。好啦，咁今集嘅外賣生活頻道又嚟到呢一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